喂，早晨啊，咁多位，早晨，喂，我哋四四 family 啊，有我 Wesley 啊、Charles 啊、Pammy 同阿師嘅。喂，咁今日咧就想講一講一個 topic 咧，就係咧，因為咧近排咧係都係輕鬆下嘅啫，輕鬆講下近排睇過嘅一啲戲啊，因為咧近排劇集啦，係啊，因為最近咧有一套 Netflix 有套劇集就大熱啦，就叫做《混沌少年時》啊。咁啊因為呢套嘢咧都係一個我覺得應該。繼呢個魷魚遊戲第一集之後咧，一個現象級嘅一套電視劇啦咁樣，因為好耐都冇一個電視劇咧係全球都會談論嘅。我覺得係短劇咯，因為佢真係好短，覺得4集㗎咋。唔係咁，其實呢個都係即係喺一啲串流平台有之後咧一個現象嚟嘅。以前咧就唔係10幾集嘅電視劇咁樣啊嘛。以前咧可能咧我哋傳統啲睇電視嘅時候咧，可能就算 even 係日本嗰啲劇集咧，都10幾㗎嘛，10至15集。係啦，咁但係咧可能有咗串流平台之後咧，就多咗可能啲4、5集啊。係其實魷魚遊戲好似第二輯好似都係7集啫嘛，即係但係都仲有嘅未？係啊，佢有條尾巴，嗰啲魷魚有條尾巴。呢套叫《Adelson 混沌少年時》咧，其實咧佢講第一季嘅。係啊，有傳其實未第知會唔會有第2、第3季？唔知會唔會有？係啦，個劇集點扭其實未知嘅。咁啊，講翻聲先啦。嗱，可能啲聽眾咧嗰啲把聲好陌生。我係 Charles， 因為咧我後面啲問題，佢可能以為我哋有新嘅伙伴，介紹翻我哋新嘅伙伴。證明咧，我唔係 AI 聲嘅啫。係冇錯。喂，不過咧，首先我哋再 in depth 講落去之前咧，即係我同嗰啲聽眾講翻聲咧，因為一陣間咧，我哋可能會有劇透嘅。如果你哋唔想聽劇透咧，就唔該你自己咁樣如果你未睇又想睇，唔想聽劇透嘅話，就自行斟酌啦。係啦，因為我自己就完全唔驚劇透嘅，我係特登去睇，我睇記得，我記得聽翻之前嗰幾集就知㗎啦。咁所以咧，嗱，我哋首先講咗《混沌少年時》先啦，咁樣樣。咁佢咧其實咧係得4集嘅啫。我諗咧，其實個故事大綱咧，就算唔想睇劇透嘅人咧，都應該冇理由唔知嘅。即係除非你完全唔睇，冇聽過呢套短劇 social media 嘅啫。其實佢大致咧就係講一個喺英國嘅一個13歲嘅男仔啦，係嘛。咁咧佢就被指控咧就即係殺咗佢嘅一個同班嘅女同學咁樣。咁唔知係咪同班？唔係同班，即係佢女同學啦，女同學啦，係啦。咁啊就即係環繞呢件事咧，就即係唔同嘅角度啦，即係家庭嘅角度啊，即係警方嘅角度啊，等等咁樣樣嘅。父母啊，社工啊，學校啊，應該話佢4集咧，咁啱每一集咧都係唔同嘅角度嚟嘅，係，即係即係呢個講埋啦，係嘛，即係橫掂都劇透警告咗啦，警告咗㗎啦，已經。佢第一集咧就係講佢被捕嘅過程。大家聽到呢度好停啦，如果唔想知嘅，即係快撳到㗎啦嚇，即係如果我好似我呢類人就繼續聽啦。咁咧就即係佢第一集咧就講佢被捕嘅過程啦嚇，跟住第2集咧就係講警方去學校即係去搜查咁樣嘅，跟住第3集咧就係講嗰個心理學家咧同嗰個男仔咧就對話啦，最後咧就講翻佢家庭嘅咁啊如果大家有睇咗我㗎嘛係嘛？即係你講緊我哋定係講緊大家係邊個？我哋在座4位。OK，我已經直接答佢有睇過，幫啲聽眾答埋。因為咧我太太睇咗先嘅，我第一個問題就問佢咧，佢最中意邊一集？因為4集咁啱嗰個角度係唔同㗎嘛。我想問大家第4集入邊，你最中意邊集咧 ？OK， 我可以答先嘅。係阿 Pammy。因為咧我覺得最中意，應該最精彩嗰集咧係第3集嘅，即係心理學家同個男主角嘅對話啦。咁呢個係關於個人喜好嘅，因為我好中意睇嗰啲犯罪心理學嗰啲。咁所以嗰一集咧，我係覺得都幾精彩。即係我嗰個位就係入去睇佢哋兩個表演啦，即係究竟心理學家點樣去滴勾呢個男仔入內心嘅深處啦。咁開頭咧，我係覺得個心理學家好似即係比較 green 啲啊，好似冇乜技巧，係啊，冇乜技巧咁樣。跟住咧，我就忍唔住，我就覺得冇理由啊，冇理由成一個鐘俾佢兩個噶嘛。咁我就上 social media 嗰度睇啦。點知我真係引發到嗰啲同行咧，就走出嚟話啊，即係佢即係根據佢嘅專業，佢會估嗰個心理學家其實點樣寫嗰個報告咧咁樣。咁但係跟住就會發現啊，原來係唔弱，即係佢都有佢嘅專業嘅，只不過啲凡人睇唔出咁樣啦。
唔係你唔係我哋唔係嗰個嘅專業啫。講多樣嘢就係咧，佢不過應該都冇人知嘅，就係佢呢一套戲係一鏡到底嘅。我呢個位係最緊要，每集1個鐘，一鏡到底。我想講呢個先係吸引我老公睇嘅嗰個點嚟嘅喎，即係前面嗰啲咩小朋友犯罪啊，或者等等所有嘢都冇吸引到佢睇。佢就因為拍攝技巧而睇。因為咧點樣做到咁？其實咧一鏡到底咧就唔係話好新嘅嘢，但係咧你成1個鐘一鏡到底咧，仲要有一集咧係嗰個小朋友一鏡到底咁嘅片咧，就吸引好多人去睇嘅。因為咧我睇咗好多評論咧，有啲人就話咧喂。一鏡到底拍到好亂啊！喂，啲場景好零碎啊！喂，但係我心諗咧，如果唔係佢用呢個拍攝手法，你根本就唔會評論呢套戲啦。大佬，呢個根本係佢一個即係個賣點咯。我覺得佢一鏡到底另外一個都幾 impressive 嘅位就係第2集，即係喺學校嗰度咧，佢真係走嚟走去，咁咧就覺得咁佢之前嘅 rehearsal 應該做好多先得啦。有講嘅，同老師對個學生睇法都跟住佢又走去唔同嘅地方，跟住突然間又偷聽到同學喺度講嘢，所以都幾犀利。唔係佢咧，其實咧喺好似係 YouTube 喺 YouTube 睇到咧佢啲 making of 嘅，你就會睇到佢點樣帶佢預先彩排咗好多次，跟住再直接落㗎。係啊，同埋咧佢每一集咧其實都係拍好多次嘅，即係佢好似我冇記錯，好似第3集就易啲 handle 啦喺個室內嘅，但係佢都講第3集拍得最少㗎，好似係我嘅印象，應該唔使有啲係拍 more than 10幾次咁樣㗎，係啊。係啊，即係佢1個鐘，即係可能即係1個鐘重複10幾次咁啊，咪即係可能我見 social media 上面人講笑話，哇！如果邊個最尾出錯嘅話，應該會成為箭靶，即係嗰啲最尾嗰下，係咪最尾嗰下係穿講錯咗，分咗你過。不過咧，嗰個導演咧有講翻咧，其實佢哋係就算村民都照去嘅，即係有機會到時自然啊。係啊，即係例如第3集咧，同埋佢拍咁多次之後，佢再揀一個最合適，佢覺得最合適可以出街。我嘅理解，即係有啲村民位可能大家唔係幾覺嘅，即係例如第2集咧，佢最後 pan 翻去嗰個哀悼嘅地方嘅時候咧，其實係見到嗰部即係拍攝車嘅。但應該係冇咩人，路人甲嚟嘅啫。係呢啲咧就即係少啲嘅。我哋而家唔係着重講嘅拍攝手法。係，雖然佢個拍攝手法好吸引，有少 out check 咗啦。我哋逼波帶翻我哋入去啦。其實我哋即係搞清楚咧，就係如果你話4集裏面邊一集最精彩咧，其實我會覺得係第1集。點解咧？因為第1集咧，大家都知道成件事咧，一開始咧係好突然嘅。佢一開始就已經係警察突擊噶啦，即係已經爆門入去。成個步驟係好，我應該相信係根據正式嘅警察嘅守則去做嘢啦。咁你諗下當時嘅屋企人係幾驚嚇，咁啊全屋企人都好驚嚇啦，小朋友嘅反應啦咁樣，直至到去到差館裏面咧，可能觀眾咧都係企住一個第3角度。我唔知個小朋友有冇做。我亦都唔知道警方有冇屈佢，亦都唔知道會唔會有其他誤會。我哋唔會一開始就話小朋友有錯定冇錯，假定無罪。我哋其實好客觀嘅，好似係第三者。咁但係去到點解會劇情一流咧？就係當佢爸爸睇到閉路電視，咁嗰下咧就個劇情係帶上高峰啦。即係有少少叫做證據確鑿啦，其實就係即係你諗下嗰個爸爸嘅表情係嗰種好即刻轉咗，即係佢開始同佢講，因為爸爸已經有機會就問佢小朋友你有冇做？無論你有做冇做，我坦白得啦。咁而因為當時青春期嘅小朋友，就係即係利用大話冚大話，大話冚大話，最後就令到佢爸爸好失望。佢個爸爸嗰種失望咧，差唔多接近係，即係佢係 collapse 咗，嗰種絕望嗰種心態，即係點解會咁㗎？即係嗰一刻咧，其實咧係會令你好想睇跟住會點。即係其實佢第一集咧就係做咗一個好大嘅反差，即係個個都深信誤會嚟嘅，誤會嚟嘅，冇嘢嘅，我冇問題咁樣，直至到真係。直接盤問去到後期，都好似覺得唔係，會唔會真係有啲嘢搞錯咗咧？直至到出到嗰個證據確鑿，
仲揾埋你當日着對鞋。咁成個劇情就變化得好犀利啦。跟住之後咧，你就會好想睇第二集、第三集、第四集。即係想睇個事態發展。其實咧，我自己咧，就第2同第4集咧就好難揀嘅。即係但係咧，如果最終要我揀一集咧，我係中意第2集嘅，因為咧，其實我自己本身咧係好中意睇啲眾生相嘅，即係喺即係學校咧，其實係最多。即係最多面向嘅，你會見到咧，其實一間學校咧有好老師有唔好嘅老師，係啦，跟住啲學生咧，即係當然啦，普遍嗰間學校似乎都係啲唔係咁好嘅學校嚟啦，睇落下，但係都有唔同嘅性格嘅學生。4個字咯，龍蛇混雜係咯，係啊。咁又見到警方嘅角度啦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咧我係幾中意第2集嘅，但係點解難寫第4集咧？因為第4集咧其實好描述一個爸爸嘅心理嘅。咁我作為一個同理嘅爸爸，我係即係我係好感受到嗰種咧即係係你可以話壓力，即係你覺得自己喂嗱，其實咁講呢個呢個男仔嘅家庭咧，其實係唔錯噶。係啊，佢就係打破咗佢講緊就係嗰個男仔嘅家庭，唔係我哋以前 imagine 嗰啲破碎家庭啊，有好多傷痛啊，嗰啲唔係。即係佢屋企冇家暴啦，其實個爸爸都算對佢唔錯啦。即係雖然即係早出晚歸咁樣，但係都幾有心，即係對呢個家庭嘅。但係咧都出到呢件事出嚟，咁我都會反思佢入邊有一句就係話，會唔會佢自己做得冇咁好咧？即係我覺得已經做得一個100分嘅爸爸，100分嘅媽媽。喂，但係其實咧，原來有啲嘢我哋係即係做漏咗，或者控制唔到，咁我哋係咪要諗一諗咧？所以其實我都難寫第4集，不過最終咧，如果你揀一集，我都係揀第2集啦。我會揀第3集，因為可能我自己做係啦，可能同我自己做嘅工作有關咯。咁但係我又冇特別去諗即係同 Pammy 頭先講嗰樣，因為我其實都幾相信一個心理學家佢講嘅每一句說話背後一定係隱藏緊一啲意思嘅。我係開頭睇得明嘅，即係我開頭係諗咁佢應該想翻原生家庭對小朋友嘅影響嘅，即係從佢嘅問題。但係咧，當小朋友突然間暴露嘅時候啦，跟住心理學家話我要停一停先，跟住出去再翻入嚟咧，之後嗰啲問題咧，我就不斷喺度諗究竟佢問完係想得到啲乜嘢咧？即係佢想了解小朋友啲咩咧？究竟同埋因為佢有一個好。即係心理學家有個好出位嘅動作，就係佢專登搬咗一凳坐近個小朋友。即係佢，如果大家仲記得咧，佢應該一開始對話咧係好似 interview 有距離嘅，係你有距離嘅。跟住到小朋友突然間爆炸啦，跟住佢再翻入嚟嘅時候咧，佢係專登坐近個小朋友再問，侵入佢嗰個空間安全距離啊！喺我哋嘅角度係，我突然間想突破佢喎，即係佢覺得。佢覺得自己有個位好似突破咗佢，係啊，我個理解係，所以我就覺得都幾精彩。其實佢呢一集咧，好似特登有訪問翻嗰2個演員嘅，跟住叫佢哋睇翻當時佢即係演戲嗰個過程嘅，即係佢有啲嘢咧係自然而生嘅，即係例如嗰個小朋友突然之間打喊路咁樣，其實嗰一下咧佢就唔係夾定嘅，佢真係好攰。跟住佢又夾翻個戲喎，即係嗰個對即係個心理學家即刻話你係咪覺得我講嘢悶啊？即係呢啲係即係點講一鏡到底嘅即時反應咯。係咁嗱呢套戲就即係即係4集短短地啦，就引起世界各地迴響啦。如果未睇嘅話咧，就俾心理準備你先。呢套戲咧幾沉重嘅，冇錯，係啦，即係可能咧會有啲事咧會引起大家共鳴。咁而可能又會引起你勾起一啲唔開心嘅回憶，或者會有好多疑問咯。可能你會如果曾經受過創傷，或者可能有機會會勾翻出嚟。所以大家慎選諗清楚先開始。同埋我覺得就唔好拍第2輯啦，或者如果佢有第2輯咧，就揾一個新嘅 case 去開會好啲嘅。即係我覺得佢呢個完係啦，如果呢個 case 呢度完，我諗唔會噶啦，我諗係前傳噶啦，應該係佢同嗰個女同學究竟發生咩事？我哋翻去我哋本身想講嗰樣嘢先，我哋唔好思考住嗱，但係頭先我哋喺咪後有傾過嘅，即係阿蘇士有同我講翻咧，其實咧因為咧我哋咧其實咧同呢套戲咧可能都有一個一個距離或者一個 gap 位，就係因為咧佢入邊有啲文化咧或者係我哋咧唔係咁重嘅，即係但係咧唔重得嚟咧又唔可以話完全唔重。我覺得係大同小異咯。其實咧唔係文化問題，而係我哋大人嗰個警察都講啦，
佢哋有其中有啲嘅佢哋嘅共同語言啊，小朋友嘅共同語言啊，即係原來整個顏色同埋嘅 emoji 都有 emoji 都有係佢哋嘅獨特意思，而我哋大人係唔會知啊，或者唔識嘅，或者可能係你係同小朋友相處開你先識嘅。即係個老師話係啊，我有聽過呢樣嘢咁樣。咁所以其實咧唔係話文化嘅差異，亦淨係有一個 generation gap 嘅問題。所以有陣時我哋覺得見到小朋友，可能你見到我哋同人傾偈 WhatsApp 啊，打好多古靈精怪嘅嘢，其實每一個古靈精怪嘢係背後嘅含義。即係我哋以前都有類似咁樣。我諗係 S language 咯，類似啦。我覺得咧，即係有睇呢個第一個反應就係 S language。即係有啲人話咧，可能西方社會或者係某啲國家，佢哋咧就比較有嗰種仇女或者厭女嗰種現象。即係但係咧，我覺得咧，其實係外唔外顯啊？唔好意思啊，打岔咗。係啦，我都覺得係，我都覺得係嘅。即係咧，其實咧，點講咧？即係可能貶低女性呢樣嘢咧，其實係唔同國家嗰種顯然個現象都係唔同嘅。即係可能咧，我哋亞洲國家其實係比較收斂啲嘅，即係佢硬係，我覺得我硬係到而家咧都仲係，即係例如喺香港可能好少少啦，可能喺某啲地方，硬係覺得咧，即係女性咧就可能個地位係低少少嘅。我覺得係香港好啲嘅，其實韓國同日本咧都係好嚴重嘅。係啦，香港好，其實香港都係好半格嘅。係啦，即係都係好啲咁樣，但係係啊。即係硬係覺得即係女性有少少好似男性嘅附屬品咁樣，即係有少少呢種嘢嘅，即係你女性咧，不如你嗱，雖然咧而家香港女性都係好，即係喺職場上都唔錯，但係硬係仲係會有人覺得咧，喂，你女仔不如去釣個金龜婿啦。我就應該翻屋企湊仔啊，做家務。但係類似係咁樣啦，咁都係香港，都係頭先講句好半格。所以咧，其實咧嗰樣嘢咧，我覺得咧，唔係話完全唔係派嘅。同埋咧，我覺得好似頭先阿 Charles 所講，即係咧每個地方嗰個年輕人嗰種 common language 係唔同嘅，即係。可能香港或者亞洲嗰啲即係青少年咧，未必用嗰啲 emoji 啫，但係佢可能有另一 set 嘅。其實所謂我哋即係有其實潮語啊，或者而家唔潮啦，個潮語已經唔潮啦，即係佢哋係啦，潮語呢個 term 好啱啦。咁但係即係其實佢哋就係用呢一啲詞彙，佢哋自己組成咗一套次文化去自己傾偈咯。係啊，所以其實咧，即係如果呢套戲要 in depth 咁講咧，佢每一個 spec 咧都可以其實開一集去講。咁但係其實大師級添，仲有係我有少少唔係好同意你講咯。劇集裏面嘅男主角咧，即係嗰個小朋友咧，非常內向，有好多嘅跡象顯示咧，佢有少少接近自閉嘅。亦都唔係咁擅長同人社交。係。咁但係嗰個被殺嗰個女仔咧，就好活躍於即係social media 啦，好識得 show off 佢自己最獨有嘅嘢，例如樣貌啊、身材啊、表演欲啊咁樣。咁個男仔就變成係一個好大嘅對比，即係例如醜小鴨中意天鵝，個天鵝嫌棄佢，於是佢就殺咗隻天鵝。所以其實呢個可能係講緊依家好普遍嗰啲嘅嗰啲學生咧，或者係而家嘅青少年咧，唔識表達佢個性格，唔識得去同人溝通，佢就用一種最極端嘅方法去表現出嚟，咁就變成咧就有叫咁樣嘅事啦。所以你見我入翻學校裏面咧，每一個學生咧，其實你喺學校裏面，你會知道感覺上呢個女仔好似做咗一啲嘢都係比較過分嘅，咁所以。其實佢好似預示咗某件事出嚟，甚至有啲同學係推動呢個男主角去做呢樣嘢。所以其實都係嗰句咩精人出口病人出手嗰種咁嘅感覺咯。咁但係其實成件事係咪咁咧？純粹都係憑學生一句兩句我哋去推敲嘅。咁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嗰種即係可能係一種教育嘅問題嘅，有陣時我係或者係小朋友對於呢個social media 啊，或者係同嗰個人真正社交嗰種聯繫方式混淆咗，咁就會變成有呢一種落差。咁佢就我唔識去處理啦，咁我又嘗試追個女仔，個女仔會覺得我係天鵝，你係醜小鴨，你嘥氣啦。係，唔
唔係，所以呢套戲咧，其實就喺英國咧就好大迴響啦，因為嗰個係佢哋本土主題嚟噶嘛。咁佢哋咧即係有關當局咧都 suggest 因為啲中學不如間都播下嚟睇下啦咁樣，即係喺學校即係想推廣呢套戲嘅。即係因為佢呢套戲咧係講即係係英國一啲即係深層嘅一啲青少年嘅矛盾噶嘛，咁所以咧佢哋咧就係即係點講好重視呢套戲嘅咁樣。咁當然啦，你話就我哋嚟講，咁我哋係當然頭先有講有少少文化落差嘅，咁但係咧喺呢套戲入邊咧，我覺得都可以即係反思下為人父母其實係咪有啲嘢要做多啲咧，做多一步咧咁樣樣咯。但係我覺得你頭先講咗一句咧，係我諗緊嗰樣嘢就係100分父母。因為咧咁啱咧，啱啱我之前嘅工作關係咧，咁我就同啲家長傾偈啦。係，咁我就有一個家長咧，佢就好好學嘅，好積極嘅。咁咧問咗我好多問題，咁但係咧，我 sense 到佢背後咧有一樣嘢，佢就不停講緊，姑娘啊，我其實咁樣講咧，係咪唔好啊？我咁樣做咧，係咪會同小朋友相處得唔好？我做得未夠好啊！佢自我懷疑。係啦，我覺得小朋友對我要求好高啊！同埋我小朋友成日都要求爭我，但係我有做㗎，但係我咁樣講係咪唔 OK 啊？係咪可以再講得好啲？我就 linkage 咧頭先講緊嗰個100分父母，我自己同我家長個反應啦，即係尤其是可能從嗰套戲同埋呢個反應就，其實世上冇100分啦，第一樣係啦，冇咩為之100分先，尤其是你講緊做父母，邊有你冇卷考㗎？係咯，冇 model answer 噶嘛，同埋同情緒好有關噶嘛，你人與人相處唔係答一份 paper 啊嘛，係每個你嘅情緒、小朋友嘅情緒、當刻中嘅環境都係會影響咗嗰個答案，或者你哋相處嘅對話噶嘛，所以頭先我翻去混沌少年時嘅時候，我就係你諗緊阿爸爸其實佢咁樣講嗰佢嗰個自我懷疑係建基於啲乜嘢咧？建基於因為個事情發生，所以佢覺得如果我可以點樣就 OK 啊？定還是係其實某程度上，因為其實作為一個父親，佢喺同小朋友相處裏邊，呢個係我純粹我自己預後感啫，冇電影冇即係電視冇講，佢自己其實都俾咗好多壓力喺同小朋友相處裏邊，因為可能佢每做一步都會覺得我係咪我咁樣做都好好啊？點解我個小朋友會係咁咧？即係最後啊！即係佢覺得自己係每一步我都行得好小心、好謹慎嘅。我盡力做好我一個做爸爸嘅本分。因為佢有少少嗱，我冇記錯係話其實嗰個戲裏邊嘅爸爸係有一個少少嘅背景，係佢會好希望自己都要做得好噶嘛。係咯，我嘅理解係咁，所以會唔會其實呢度都有少少講翻，就係即使我哋表面上睇緊嘅係一啲normal 一般嘅家庭啦，其實父母可能無形中俾咗一啲壓力自己個小朋友，而呢個會唔會應到 Charles 就係其實呢一種嘅父母照顧方式會令到個小朋友性格上會出現一啲問題。嗱，當然我唔知頭先 Charles 講緊嗰個係咪因為小朋友原生有狀況啦，但係我覺得或多或少有影響嘅。我覺得應該咁講，我自己去睇嘅時候咧，雖然我冇小朋友啦，但係我嘅感受係父母點樣相處係好影響小朋友同異性相處咯。因為個位咧就去到第4集好衝擊我嘅時候，因為咁講，第3集嘅時候啦，小朋友突然間爆炸嗰位咧，其實我已經即係我自己入面就咁佢屋企應該係經歷緊同一樣嘅嘢，佢先會突然間情緒爆炸嘅。即係 either 係爸爸媽媽或者佢家姐係一種突然間隱藏，好似嗰啲火山咁樣，突然間就會嘣咁樣爆出嚟啦咁。只不過小朋友佢嗰次嘣嘅時候殺咗人啫。咁佢第4集嘅時候就真係 answer 到我呢一樣嘢晒。大家都話咁其實佢爸爸都好好啊，但佢爸爸 handle 情緒係唔好啊。如果你睇翻晒，佢無啦啦突然間嘣，跟住佢就突然間好對唔住啊，好對唔住啊，其實我唔係咁嘅意思。其實呢啲人係情緒都幾唔穩定嘅，即係如果你睇翻嘅話，咁當然係因為
媽咪可以 handle 佢呢一種咁樣嘅情緒啦，但係唔代表其他小朋友係會，即係小朋友就會覺得同埋佢接收咗，原來爸爸都可以嘣完之後，媽媽係應該要接受嘅咁樣。咁我就覺得，咁我嘣完之後，你 as 女性你都應該要接受啫，因為我睇到嘅異性相處係咁樣嘅，即係我自己係咁樣去睇啦。所以有陣時係。小朋友佢模仿緊一啲嘢，或者佢點樣 handle 自己嘅情緒嘅時候，都係睇父母點樣 handle。即係你望第4集就好容易見到晒爸爸突然間某啲話我要包啦咁樣，咁但係爸爸成年人我即刻收翻啦咁。咁小朋友唔係咁啊，小朋友係包啦，咁包完之後唔識收，仲係包完佢冇個人去幫佢收啊嘛。係啊，即係你冇教佢收，咁爸爸係自己收噶嘛，你冇，咁你唔難都係成套戲咧，你會發覺咧。除咗呢個家庭之外咧，係你所講嘅都有啲係啱嘅。例如話佢爆發係咪真係一種即係學習緊佢爸爸？但係其實你要睇下，可能大家唔知有冇懷疑，其實佢有個時間線嘅。件事發生咗之後係2個禮拜後，係跟住之後去到某一集係講3個月後，甚至有一個最後嗰集講9個月後，係啊。其實咧，如果你諗下，如果呢件事咧已經係全國廣泛流傳，已經係即係個爸爸都話啦，搬走係冇用嘅，我去另外一度都會有人知，因為全國即係其實已經係全國廣泛報導咗啦。咁如果係咁嘅話，其實佢哋壓力好大。係，但係你唔發覺有啲乜嘢人係幫緊呢個家庭去抒發呢個壓力？呢個係真嘅。咁多個月以嚟，冇佢嘅同街坊鄰里嗰個關係越嚟越差，係咪？咁啊，而佢啲親戚朋友嚟到咧，佢哋係都未必係好歡迎。咁甚至佢哋學校都唔返。個來呢情，佢自己講一句啦：我係阿邊個嘅家姐，我一樣係走唔甩。所以其實我哋唔走，佢哋喺度，我哋面對。其實佢哋不斷講緊係我哋一家人獨自面對嘅呢件事，係冇其他人幫。所以個爸爸爆炸咧，我理解嘅。如果你係咁嘅程度，喺咁高壓嘅地方嘅情況之下，9個月，我諗呢個爆發已經比我預期之中正常。甚至呢個小朋友，其實好老實講，佢係不斷咧。佢因為你要知道咧，一個青少年咧，佢遇到啲唔想面對嘅嘢，就會用大話去遮蓋。係啦，例如呢個大話我講咗100%，你都爆咗70%，我仍然會講30% 大話。但我哋大人唔會噶嘛，我哋知道俾人都爆咗，好啦，咁我講真說話啦咁樣。咁但係其實嗰個情況係好唔同。如果你話係呢件事。第日要喺英國好多學校去播，咁我要問一樣嘢，睇完咁點睇啲學生？係啊，我頭先 Wesley 講嗰時，我都有諗緊睇咗咁有咩用？係啊，真係係啊，手上講啊，你要點去 educate 咧？真係係我覺得個後面先係重點。如果你話個學校嘅問題死啦，咁邊個老師對學生好？邊個老師對學生唔好？個學校對呢個學生嘅態度係咪有問題？如果佢係覺得呢樣嘢係咁，即係學校咪自己自暴其短咯？如果萬一呢件事喺學校發生，學校會點做？佢咪一樣係咁做，係咪先？一樣係咁做嘅。其實佢咪係咪真係即係 watching things happen 一樣都係。係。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單嘢咧，即係呢個劇集咧。係俾你反思一樣嘢，就係呢個世界係咁樣運作落去係有問題。無論係你父母或者係小朋友，係真係缺乏咗一個第三者嘅支援。你例如你去嗰度有冇社工揾過佢？佢嘅社工淨係幫佢報保險。係咪啊？好似出過一幕咁多啫，揾下邊個啦，不過冇用嘅。你幫我打去保險公司，我要 claim 翻我個 van 仔，俾人噴花。即係佢講過，個社工係喺成個四集裏面50幾分鐘裏面，只係講過一句提及個社工，仲要係冇用，同件事冇關，好似冇情緒支援嗰個社工係真係你嗱，至少喺個劇集冇啦。同埋你見到佢屋企人嗰個情緒咧，係接近黐線嘅。第4集頭嗰半部分。佢哋真係
覺得好似正常生活冇事，真係搞唔掂。所以其實如果你話呢套劇係有引起一個最大大家要反思嘅地方，係咪地方嘅嗰啲嘅社區資源啊，或者係遇到呢件事發生，香港嘅社署啦，會唔會一種介入足唔足夠咧？香港、英國或者英國嘅鄉郊地方呢類嘅 service 足唔足夠咧？即係我覺得唯一可以喺呢度可以反思點樣去挽救呢個問題。但係咧，因為咧呢個問題咧，我第一下反應就係咧，因為咧人啊，普通人啊，佢哋對於咧 so call 係罪犯啦，係佢哋係有一種天然嘅敵視心態，個敵視係連坐法嘅，係即係屋企人都會係啊，個敵視係連坐法嘅，咁所以咧，其實就算可能作為支援嗰個部門嘅人啦，都會覺得講得衰啲啊，抵死嘅你哋，點解要幫你哋啊？我做到嘅嘢就係行政上同你做晒所有嘢噶，就情緒支援唔到你噶，即係佢好容易，我覺得呢個已經唔關文化事啊，係全部嘅民眾都會有呢個心態。咁所以其實 Charles 呢點好好嘅，就係我哋有時都真係因為就算有啲人肯幫佢哋咧，係會倒翻轉頭俾人鬧啊。即係譬如你幫呢個家庭，佢可能做一啲支援嘅時候，就會俾人話冇搞錯啊！你幫呢個犯人嘅屋企啊，唔抵幫噶，佢哋好多時會有呢啲聲音出咗嚟。咁所以其實我諗，如果大家聽到呢度，都可以諗下或者反思下，其實佢哋嘅家人都有情緒有感受，係咪真係要諗多少少，諗多一步？因為佢可能係第二個悲劇嚟嘅，甚至第二、第三個悲劇嚟。因為社區倫理俾佢哋壓力都好大。會啊，第四集都有睇到啊，即係對面個阿婆係咁揼。你感覺到佢哋係孤軍作戰？係啊，會啊，會。呢個同人性好有關係。係啊，因為我突然間諗起就係你係律師嘅時候咧，無論嗰個人係有犯罪定冇犯罪都好啦，我又覺得律師相對地係理性，因為佢唔係情緒處理嘛，佢處理件事啫嘛。跟住但係情緒處理係真係冇㗎，即係如果我覺得佢係有罪嘅話，你要我情緒支援佢咧，我應該做唔到，同埋我冇呢個專業。同埋律師都係話俾你聽，喂，打唔到噶啦，認咧就減刑。係啊，你唔認咧就大件事，即係律師嘅角度好抽離噶嘛。其實咧呢樣嘢咧，我諗起咧日本咧嗰個情況先去到極致嘅，即係睇法上嘅連坐法啦。即係佢哋咧，如果有一啲屋企咧有啲人咧係犯咗一啲刑事案咧，基本上咧係真係成個社區嘅民眾咧當埋佢屋企人係有罪嘅。即係但係呢個唔係講呢個有罪係唔係講緊法律上啦，係講緊即係睇法上啊。即係點解你會屋企出咗個咁樣嘅？係啦，我唔可以同佢交往，簡單啲嚟講。係啊，直情係要即係成個社區係孤立㗎。即係喺一個社區，我大聲啲講嘢都係有罪。夜晚開洗衣機嘈住人都係有罪。咁你諗下，如果你有一個 member 可以傷害個社區，咁啊其實我又係覺得啦，好似香港都已經係好少少呢種。唔係，其實你好簡單㗎咋？呢個係我嘅啱啱個琴日嘅經驗嚟嘅，就係我搭車、地鐵，咁有個小朋友長期咆哮，跟住其實你已經睇到大家嘅目光，就係望住佢個目光。小朋友當然俾人即係講啦。其實你會睇到個父親。其實佢個父親真係好好啊！呢個我真係值得讚。個父親係長期都係安撫住佢。咁但係我相信小朋友有啲狀況嘅。呢樣嘢我想講就係，尤其是即係有特別需要嘅小朋友，以前可能就係智障人士啦。其實佢哋嘅父母承受嘅壓力，同頭先講嗰樣，同我哋而家講緊嗰樣嘅係一模一樣㗎，係不被理解㗎。即係譬如可能即係我睇到嗰個小朋友嗰個狀態就係因為可能佢困住喺個地鐵度，佢覺得好辛苦，佢好想快啲去到佢嘅地方，但係因為都要搭嘅5-6個站，所以佢就尖叫咆哮。咁爸爸可能安撫咗佢幾下，一陣佢又再諗翻起，佢又再嚟。咁跟住可能因為爸爸都仲叫有處理，咁所以咧車裏邊嘅人都淨係不期然望下，跟住可能有啲人塞耳機啊，有啲人唔望佢啊咁樣樣。
即係其實呢一啲嘅狀態或者呢一啲嘅目光咧，即係有一啲係更加嚴重噶嘛，可能會出聲話落車啦，小朋友點解有咁嘈噶？唔好出街，有啲會真係咁樣講噶嘛，嘈到咁你唔好帶佢出街啦，好嘈啊，想靜下嗰啲咁樣。網民一定會留言嘅。係啦，所以我就會覺得其實頭先講緊，雖然你話啊呢一個好似冇咁大，但係其實佢嘅即係發生事件嘅屋企人或者照顧者，其實都會俾人有一啲負面嘅睇法。我個感覺係咁樣。可點都好啦，即係而家第一季4集咧，引起咁大迴響咧，起碼我哋都要講啦。我諗佢應該都會有後續嘅，個後續我就唔知點樣啦，唔希望佢太長。其實真係唔希望，我諗頂晒1-2集就好啦。解釋多少少咁樣。係啦，即係其實我更加唔希望佢因為收得好喺條橋度扭咯，即係例如我會想最後將佢喂，但係嗰個年輕嘅演員咧，好似都已經排晒期拍其他劇嘅，好似我以為紅咗啦嘛，爆紅。佢梗哇咁勁演技，因為你問梁朝偉咁勁喎。因為你問我咧，我自己一個感覺係其實佢已經好開宗明義，我覺得佢開宗明義唔係想講即係嗰個殺人嘅事件啊嘛。其實講背後嘅嘢咧，我反而覺得唔再講，而俾大家多啲空間諗係好啲。嗱，呢個純粹我自己個人覺得。我就係覺得呢單嘢真係第一個完算啦。呢個社工同埋呢個靚仔一定攞獎。唔係心理學家，心理學家，社工係冇出現過㗎，大家澄清社工冇出現過。呢個心理學家同埋嗰個小朋友一定攞獎。咁呢個我就真係睇下今年會唔會有今年仲有其實今年咧嗰幾個月啫，我唔知今年有冇可能喺下半年。就係咁多套啊，有冇一套拍得住啲咁樣做法？咁係冇，真係冇。佢連拍攝手法、劇本演，我覺得係好睇過《魷魚遊戲》好多添。我兩種嘢。兩個上兩個。魷魚遊戲第一季係佢唔係，我覺得呢套係好在地啊。係魷魚遊戲係個創意啫。係啊，你個在地係。你好似總有一個，你可能係見過，係啊，你覺得似一個真實會發生嘅事，不斷重現。你睇下就會覺得，我唔係即係就算我係第三者，我好似真係身在嗰個途中，我望緊，跟住之後就有時喺隔籬咁睇。死啦！如果我個仔係咁，我點算咧？嗰隻狀態啊，係啊！香港係好難得兩位爸爸都投入到爸爸嘅角色嗰度咯。即係我頭先聽嘅時候咧，係佢哋話：你明唔明啊？真係作為爸爸個心路歷程係點？我都係第一次聽。通常佢哋都有少少抽離。好容易睇到即係好似阿蘇時咁講，喂，如果我個仔係咁樣點算咧？即係佢拍攝手法好真噶嘛？係啊！但係咁嗱我諗如果聽眾聽到呢度咧，你都一定要去睇嘅，即係你俾我哋劇透晒咧，你不如睇埋啦。我覺得其實就算係啊，你睇同我哋講咧，真係每個人睇嘅在眼點都唔同。同埋係好難得有一套劇集係任何人任何角色都仲有啲感覺。都係咁講，如果唔係佢哋咧，你知我都唔睇劇噶嘛。但係我係覺得，因為佢好沉重，但係。係好多嘢可以諗嘅，好似每一個行業都有啲睇法。係啊，其實咧呢套係呢個啱，講多句咧，即係呢套戲咧係我睇完劇透咧，我都仲唔會開倍速去睇嘅。哇，好高嘅，呢個係指引嚟嘅，知唔知啊？咁多位，所以其實咧，你就算聽晒我哋劇透咧，你再睇咧都係開倍速，因為其實咧有啲特登有啲真係冇開倍速睇，係有啲沉澱位咧，你係要等嘅。係啊，就算聽晒我哋劇透咧，你都正常去睇啦，冇問題嘅。係啊，咁啊嗱，咁咧大家記得即係搵個時間去網睇。如果你有睇過，又你有啲感受嘅，不妨都留言俾我哋溝通一下，係啦，都可以留言咯。係啦，咁啊，係啦，咁就時間差唔多，同大家講聲，拜拜。